好，咁大家好啦，又係我 Cast 簡家明啦。咁就繼續啦，即係用我十幾廿年嘅武術同舞蹈經驗咧，同大家分享翻一啲即係健康養生嘅知識嘅。即係如果我哋遇到痛症嘅時候，我哋有啲咩可以處理啦？咁之前咧講過，可能手腕啊或者身體其他唔同部分嘅痛症啦。好啦，咁如果遇到譬如膝頭哥痛呢啲咁嘅痛症，可以點樣處理咧？咁其實咧，大家咧即係諗下啦。膝頭哥好多時啲人會諗啊，十字韌帶點樣斷咗啊？咁而好多人忽略咗咧，膝頭哥入面咧除咗我哋菠蘿蓋啦，即係我哋個半月板啦，其實入面咧係有肌肉嘅，係有好多唔同嘅組織喺度嘅。咁如果我哋平時冇機會去鍛鍊佢，或者去喐下佢咧，或者同佢做一啲相對嘅熱身，跟住話走去行山啊，或者走去行樓梯咧，其實對我哋膝頭哥嗰個傷害嗰個損耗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有啲咩動作可以做咧？咁其實係非常非常之簡單。咁今日咧呢段影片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嗱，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咧可以咧將個膝頭哥第一啦，我哋合埋我哋雙腳啦。第二咧，膝頭哥微曲，雙手撳住我哋嘅膝頭哥咧，跟住咧我哋轉圓圈。其實係簡單到咁樣嘅啫。咁你喺呢個過程咧，其實已經可以喐動到膝頭哥。即係隔離左右咧唔同嘅組織，咁記住好緊要咧，就係我哋個雙腳要合埋。咁同時間咧一路轉啦，順時針啦，咁一樣保持鼻吸口呼。咁而呢個過程咧，好多人好自然咧就會咧將個頭咧耷低咁樣做。咁記住咧耷低頭咧，第一夾住我哋嘅氣管啦，咁講嘢都講唔到啦。咁如果臥高頭咧，其實我哋嘅氣管係會暢順翻嘅。咁所以咧，全程咧，大家如果跟住我做咧，留意啦，望住個鏡頭啦，跟住做啦。咁一樣保持鼻吸，口呼。咁我當我哋做多10秒鐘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調翻轉頭，同樣道理嘅啫。咁另外一邊個膝頭哥咧，一樣我哋咁樣去慢慢轉啦，一樣保持鼻吸，口呼。咁你慢慢感覺到個膝頭哥開始冤咧，同埋好緊要咧，就係我哋用我哋個手心撳住我哋嘅膝頭哥，感覺其實我哋嘅手板咧係有氣喺度嘅。咁我哋係用我哋手板嘅氣咧，係灌落去我哋個膝頭哥嗰度。咁等我哋個膝頭哥咧，慢慢開始有啲輕輕地嘅感覺。咁大家一路做啦，可能覺得腰啊背脊有啲攰啦。咁記住挺起條腰，放鬆個背脊，鼻吸，口呼。5、4、3、2，好，另外一邊咧就係我哋用個膝頭哥咧，好似游蛙式咁樣啦，前開後合。嗱，咁呢啲咧，其實我以前係學武術啦嚇，係一啲好簡單嘅基本嘅熱身嘅動作。咁而咧套落去養生嗰度咧，平時我哋可能未有機會去做運動啊，做熱身啊嗰樣啦嚇。咁如果你話武術喎，一啲劇烈少少嘅運動咧，你唔做熱身咧，好大件事嘅。咁而調翻轉頭咧，一啲好簡單嘅熱身動作咧，咁所以咧我就創咗呢套拉筋班啦，呢個方法啦。咁係將一啲簡單基本嘅拉筋或者養生或者熱身嘅方法咧，咁套落去我哋嘅生活嗰度嘅。好，3、2、1，好，調翻轉頭啦。前開後合，好似前面有張白紙咁樣啦，咁樣夾埋佢啦，咁可以感覺下呢個動作啦，亦都可以喐下我哋嘅膝頭哥，咁一路保持鼻吸口呼啦。咁我校一校佢嘅鏡頭，大家睇得清楚啲啊。係啦，咁喺呢個位置啦，一樣前開後合 ，keep 住鼻吸口呼，好，5、4、3、2，好，最後呢個啦，咁我哋微微打開對腳啦，好多人都話做唔到嘅，咁而我邀請大家咧量力而為，做得幾多得幾多啊！撳住我哋嘅膝頭哥，我哋一齊踎低，落上落上，記住個呼吸啊！落去呼氣，上嚟吸氣，最後一次落
and 上，好啦，咁最後咧，我哋用個手心咧就捽我哋個膝頭哥。咁留意捽嘅過程咧，咁我哋咧就係向外面啦，好似順時針咁嘅方向啦，轉下佢，一樣保持鼻吸，口呼，一樣 keep 住鼻吸，口呼。好，調翻轉頭反方向，同樣道理啦，一樣咁樣捽埋嚟鼻吸，口呼，再嚟鼻吸，口呼5秒鐘，5、4、3、2，好放鬆，好咁可以鬆下個人啦。嗱咁企喺度有一套方法啦。咁時間關係咧，我準備咗張凳啦。咁如果真係企喺度好痛喎，膝頭哥，如果坐喺度有啲咩方法咧？嗱咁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如果我當大家坐喺度啦，咁其實咧頭先做嗰套方法咧，最後嗰個咧咁樣捽個膝頭哥咧係 OK 嘅。咁如果你話即係平時冇乜嘢做，坐喺度睇電視咧。你咁樣輕輕捽下個膝頭哥咧，其實都係幫助緊個膝頭哥咧去運行佢嘅血氣嘅。咁你咁樣向外捽啦，捽到咁上下啦，再向翻內面咁樣捽埋去咧，咁亦都可以咧幫助個膝頭哥去提升個血氣嘅。係啦，咁你即係我頭先咁捽幾下啦，都覺得個膝頭哥輕輕地啦。一樣保持鼻吸，口呼。係啦，保持下10秒鐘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，好，調翻轉頭反方向一樣啦，10秒鐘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，好放鬆，係啦。嗱呢個時候咧，可能你感覺到哇手板都輕輕地啊，甚至膝頭哥都輕輕地嘅。當你一攞開個手板咧，可能覺得個膝頭哥涼一涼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啲咧，正正就係嗰個膝頭哥話啲血氣開始運行啦。咁調翻轉嚟一攞開嗰下咧，可能會有種涼一涼嘅感覺嘅。好，咁補充多少少動作啦。咁即係可以拉下腳嘅唔同嘅經絡啦。嗱咁平時大家唔知咧有冇試過咁樣翹腳坐喺度咧？其實呢個方法咧，亦都可以引申到一種咧拉筋養生嘅方法嘅。咁如果我哋將我哋嘅腳眼擺喺個膝頭哥嗰度咧，即係啱啱喺呢個位置啦。如果我哋將我哋嘅雙手或者我哋個手臂啦，力用手板好手臂好啦嚇，用少少力擺落去嗰個膝頭另外一邊嘅膝頭哥嗰度推落去，感唔感覺到膝頭大髀下面呢個位置咧輕輕扯住啦？如果你想再勁啲咧，可以用個小臂輕輕壓落去，係啦。咁留意個人保持平衡嚇，挺直條腰，鼻吸，口呼。嗱呢個動作咧，你感覺到個大髀個內胯咧輕輕扯住嘅。咁留意一樣嘢咧，咦？咁呢個動作關膝頭哥咩事啊？如果大家再用多少少力壓落去咧，感唔感覺到咧？其實係拉扯埋個膝頭哥嘅。如果你將呢個，因為始終咧我哋身體嘅經絡咧好神奇嘅。咁可能咧有些人咧話咩上病下治左病右醫咁樣啦，舉個例啦嚇。咁如果你話會唔會係膝頭哥嘅情況咧？其實可能係引導到去我哋內胯呢個位置咧，唔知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膝頭哥痛啦，透過呢個動作咧，其實我自己都印證過嘅。咁如果你話透過一個經絡嘅拉扯咧，會唔會舒緩到我哋膝頭哥痛嘅情況咧？咁呢個可能性係唔排除嘅。即係我成日都話冇對錯好壞嘅，講理論個個都天下無敵嘅。哇！一陣又話啲經絡點樣通啊成啊，咁而調翻轉頭咧，最緊要咧有個效果喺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膝頭哥痛嘅，可以不妨試下做呢個動作，壓落去鼻吸，口呼，加油10秒鐘，10、9、8，我都感覺到個膝頭哥拉扯住啦，7、6、5、4，加油，3、2、1，好慢慢
慢慢翻上嚟。係啦，準備好嘅慢慢放低我哋一隻腳。其實邊隻腳先邊隻腳後都冇所謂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到另外一隻腳啦，我哋又擺上嚟啦，挺直條腰。跟住咧將我哋個手係啦，第一咧我哋將我哋個手推落去先，感覺到個大髀內側輕輕扯住啦。再準備好咧，另外一隻手咧再用個手踭微微壓落去。係啦，坐穩個人啦，挺直個人啦。你再慢慢推嘅，如果你覺得哇個人企唔穩咧，另外一隻手咧可以扶住個凳下面嘅，再慢慢用個心口推落去，鼻吸，口呼，加油，係啦，推得有幾多得幾多，一樣啦，10秒鐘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啊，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翻上嚟，再慢慢放低隻腳啦，係啦，咁有需要又可以係啦，咁成日都話嘅，可以整個空拳啦嚇，就唔好太實啦，放鬆個拳頭咧，可以揼下個大髀啊，揼下個膝頭哥咧，咁一啲合理正常用力嘅拍打咧，其實都係一種養生嘅方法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得閒冇嘢做咧，咁樣輕輕拍下自己嘅身體啊，各樣咧，咁其實都係一種行氣活血嘅方法嚟嘅。咁好，首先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呢條影片幫到大家咧，咁記得 click 下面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最好咧，咁記得響鐘啦。咁之後會分享更加多影片，可以幫到大家健康養生嘅。好多謝大家，我係簡家銘 Cast，thank you，多謝。